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咁我就係萌萌的小龜叔，係啦，我就潛水咗有1個月半左右啦，因為都拍唔到 video 啦，係啦，所以就今次就同大家拍翻我前幾日收到嗰封 fan letter，咁就係啦，唔俾咗大家睇地址啦，就呢度。係啦，已經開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就講佢個 letter 先啦。因為呢度 letter 請打開我啦，咁呢度寫咗嘅。係啦，係萌萌的小龜叔，咁多謝你的 gift， 我好鍾意，希望下次再可以 FD letter。你啲字好靚，我覺得係完全靚咯。我冇鍾意嘅明星，其實 Angelababy 係邊個明星啦？我 LL 首推係 Nozomi Ellie，LLS 首推係 Ruby。我鍾意約會大作戰、噼里啪啦，仲有好多可能你唔會睇同你唔知嘅。多謝你同我來信咁樣啦。睇我好開心咯！之後講佢俾我嘅啲 gift 啦，唔好意思，咁就呢度 focus 啊，咁就呢度一張嘅 memo 紙啦，係啦，然之後咧佢就係啦送咗好多 gift 俾我。就有一張嘅呢個，然之後咧就俾咗2張嘅係啦 Hello Kitty 嘅派俾我啦。然之後咧就俾咗一張嘅 Umi 嘅貼紙我啦，係啊，超開心咯！然之後咧佢就又俾咗一張嘅餅卡我啦，係啦。我都好開心啦！呢個第7位嘅 story 卡，然之後咧就有End of Stone 啦 ，focus， 我 focus 咗啦，就咁樣嘅。然之後咧就俾咗一條memo 紙之類嘅嘢啦，咁樣嘅黃色嘅。然之後咧先打手巾，就有分裝卡啦，就呢個唔知係乜嘢公主啦。唔好意思。然之後咧就有個 MT 分裝啦，係超開心咯。呢個 MT 就好靚啦。然之後咧就有好多卡俾咗我啦，就有講咗 Love Die 先啦。咁就呢度有唔好意思啦，可能出面有噪音。咁就有 School Idol Festival Nico 啦，雪女嘅 Umi， 夢門嘅康樂卡啦，曝光嘅 Kotori， Nico 嘅細妹啦，之後英靈內啦，少子花園嘅 Somi， 係啦，超多謝佢咯，送咗咁多卡俾我。然之後咧就有一張嘅呢個唔知咩動漫嘅卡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就係啦，我超開心咯！佢俾咗個禮物卡套俾我，嘅，係啦。
咁今段 video 咧就拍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